今期嘅放題又係呢啲199嘅榴蓮，任點任食。除咗榴蓮呢，幾十款嘅新鮮刺身，全部都不限量啊！可以話你中意點幾多就點幾多。如果你係帶阿爸阿媽帶小朋友嚟，熟食都好多，現烤嘅羊架、小龍蝦、紅燒乳鴿，有好大塊嘅花膠，仲有牛筋腩呢啲，真係數都數唔完啊！你哋慢慢睇落去。香港旺角嘅呢間放題，我今日終於嚟試下啦，人氣係非常之高啦！我帶大家睇下食唔食得回本。數碼點單，榴蓮必點啊！佢除咗刺身好多種選擇，佢整個菜單可能有幾百款品種俾你揀。我帶你哋睇下自助區有啲咩攞啦。呢個避風塘瀨尿蝦喺呢度香港食一份可能要100-200蚊噶，有麻辣小龍蝦啊，哇，有鳳爪，佢呢度仲有乾蒸，有熟蝦，有花甲，有青口。嗱，個甜品都有成櫃嘅，哇，佢仲有呢種酸奶，呢種酸奶好好飲嘅。嗱，聽講咧呢個木糠布丁係好好食嘅。咁咧，仲有呢個脆蛋糕，一定要試下。水果啱啱嚟啦，有西瓜，有哈密瓜。嗱，飲料都4隻櫃嘅，有好多啲好特別嘅嘢，有呢種蘋果汁啦，有生榨椰子汁，哇，呢種都有啊！嗱，嘢飲好多啦，影翻支茶咁啊！咦，佢有個熱飲櫃幾好喎，有熱嘅維他奶，有呢種薑母茶都係熱嘅，正。嗱，呢個小姐姐哈根達斯冇啊，即刻補貨。嗱，睇睇雪糕啦，又係哈根達斯啊呢啲，有啲榴蓮雪條，仲有香港呢邊好火嘅Mövenpick呢啲啊，喺出邊揦埋都要10零蚊條嘅。三文魚啦、北極貝啦、甜蝦、赤蝦，有赤貝，有個油甘啊，有鮑魚啦，有松葉蟹腳，有榴蓮啦，哇，好香呢個榴蓮，有花膠啦，有羊架啦，有小龍蝦啦，有瀨尿蝦啦，有啲乳鴿啦，有鵝肝啦，你食得到嘅話，呢啲你睇到嘅所有嘢係任點嘅，只要唔浪費就得啦。三文魚好肥啊！哇！呢度啲刺身啊，你話200蚊，就依一盤嘢我都覺得值啦，唔好話任點。好容易回本啊！我係覺得好容易啊，回硬本好唔好啊？哇！好新鮮，好值啊！三文魚，話俾你知啊，佢呢度啲帶子啲品質非常之正，好厚啊呢個。厚啊！你一入口好甜嗰隻象拔蚌，呢啲全部都係任點嘅，你食得到任食。試下個劍魚腩，我覺得好好食呢個，因為平時廣州好少食啊呢個。佢係油脂比較豐富嗰種，好甘香。呢只係阿根廷蝦、阿根廷紅蝦，啲蝦品質得唔得？好掂，係任食嘅喎，我一啖可以一嚿，好腍好糯，佢係好甜，我一個人都可以食翻2盤、2-3盤咯。就食榴蓮都可能回本咯。香港榴蓮應該貴好多係嘛？俾我哋羊架嫩嫩地，一啲都唔酥。乳鴿啊，啱啱個師傅新鮮攞出嚟，同我哋廣州啲味似唔似啊？好接近。花膠又係厚到啊，厚過呢塊面皮。佢呢個汁厚得好好味。除咗榴蓮咧，小龍蝦呢啲我就係一盤起嘅，得唔得呢條？跟住佢好好味呢個。所以好多人攞啊！呢個避風塘瀨尿蝦喺香港係好貴啊！呢隻賣到避風塘都還可以啊。佢呢個避風塘唔算好辣，嗱，佢雖然細細隻啊，但係頂肉嘅。睇唔睇到？雪糕攞住3樣食住先啦。香港本地嘅網紅牌子Mövenpick啊，好濃嘅奶味，中意食牛奶嗰啲啱晒，我都好中意食。泰國嘅榴蓮雪條啊，好濃嘅榴蓮味。仲有一樣嘢，我覺得佢好好嘅咧，你點單咧，佢一定唔會上少嘅，同埋上起速度好快。講埋價錢啦，唔講俾你班大佬鏟到飛起啊！1至5午市啊，238，周6日咧258，中時段係12點到3點，可以食3個鐘嘅。仲要佢呢度啲位置咧，對於我哋啲唔熟路嚟講係最好啦。嗱，旺角站E1出口，一出嚟都基本上唔使揾啦，一出嚟就到啊！500蚊一煲嘅雞煲，大家食過未啊？今日帶大家食一間喺香港做咗10幾年嘅特色雞煲，即係主要食雞煲嘅，有乾身嘅，有湯嘅，花膠雞煲，因為呢啲花膠就貴嘢嚟嘅。新煲就最推薦嘅一個花膠，係啦，一個就係海鮮啦。大家睇到啲價錢未啊？呢度嘅雞煲攬埋都300-500一個嘅。你話我大鄉里都係咁話啦，我又真係冇咩點食過啦。今日試下佢，牛腩又係招牌小食，係好少係炸過牛腩。呢度咧坑腩都係配茄汁，呢啲係淨腩嚟。有一件炸牛腩。件厚到咩咁？以上嗰度咁脆啊，個脆漿好脆。我想試下點個茄汁，你喺香港先可以揾翻呢種茄汁嘅味，喺廣州好少地方食得到。料真係靚，呢個腩，呢個已經係細波，4隻大蝦，係啊，4隻鮑魚，有個大嘅就6隻蝦6隻鮑魚。呢個帶子都好大隻喎。你啱啱講係刺身級嘅帶子啊？係啊。好甜啊呢個。佢呢個汁啊，呢個好好味，好濃，個醬香味咧調得好正。唔辣你都覺得好食啊？唔辣都好食。辣你仲好食啊？點啊？你個形象係咪好似鹹蛋超人？你可以將超人2個字去掉。我覺得呢個啱襯氣多啲喎。我係鹹蛋超人，你係鹹濕超人。好厚啊！呢種隻蝦
有啲出奇咁大隻喎。你係咬落去，隻蝦仲係嗦嗦聲。呢個花膠都真材實料嘅，哇！哇！呢個微辣好好食啊！好食咧。係呢個微辣仲好食過啱啱嗰個海鮮鍋底，佢係辣係做得好食啲。呢個雞都好入味。誒，老細呢個係用咩雞啊？三黃雞，三黃雞。呢個雞好食，好好食。野生竹笙好勁喎。呢種要幾錢啊？野生竹笙咁大呢種啊，1兩60蚊。今日呢餐特色雞煲。個渣鵝腩我係好推薦嘅，坑腩件件都好厚，雞煲無論個花膠同埋個海鮮煲料都好足嘅。如果食得辣嘅話，我覺得微辣嘅口味更加好食啲。你哋想唔想知道喺澳門飲餐茶要幾多錢？如果你做好心理準備嘅話，我帶你去睇下成張菜單最平呢個小點嘅白粥，一碗白粥你覺得茶樓賣幾多錢？睇到一碗白粥30蚊，你係咪好似我咁開始有啲懵啦？冷靜啲。如果你依家就開始懵嘅話，呢個視頻可能你有排懵。稍安勿躁，飲翻杯茶順順條氣先。一位茶盛惠15，唔緊要啊，一場嚟到啦，茶位都開埋啦，冇理由依家走咁魚啊。求其點咗幾樣，你哋睇下點？呢個帶子腸63。呢個鮮蝦花膠卷63，呢個蝦餃52，呢個芒果糕45，呢個金錢肚45，帶子腸60幾蚊6嚿，一嚿就10蚊，有未含服務費。啲腸裏邊有啲帶子，有啲白盒，係老實㗎，啲帶子真係都唔夠攝牙罅喎，所以呢個唔好嘥啊！50幾蚊一籠蝦餃，雖然個蝦餃個皮咧唔算薄，但係啲蝦食落去都係可以嘅。呢個蝦餃嘅味道還算 OK。呢個緊要啊，60幾蚊嘅鮮蝦花膠卷啊！佢係真係睇到有件花膠嘅。反正食咗一啖之後咧，我就真係好想問下，件花膠存在係究竟係有咩意義咧？又冇味，又食唔出有咩口感喎。佢就配咗碟沙律醬嘅，咁我心諗係咪碟沙律醬先係靈魂呢？試埋之後咧，湧現咗4個字：不知所謂啊！後尾點個豉油試下，佢老味嘅豉油好好多。呢個金錢肚雖然都係貴，但係全部最好食就係呢個啦。佢又腍又入味，唔到呢個金錢肚係最好食嘅，連件蘿蔔都係好食嘅，本身都食到懵懵地噶啦。我頂佢個肺，呢件芒果糕滑到啊！我夾咗成分鐘都夾唔起，我真係冇呃你噶，呢度快進咗，我真係夾咗成分鐘嘅。反正呢一餐食完呢，我都唔知點總結好，不如你哋幫我講啦。廣東4大名鵝，馬崗鵝你知唔知喺邊度啊？唔知喎。馬崗鵝係開平嘅。我想問下大家食燒鵝中意食邊度個鵝？嗱，今日專程過嚟食一個金牌嘅馬崗燒鵝同埋一個攞獎嘅牛河。一入門口啲香氣啊撲鼻而嚟啊！哇，中午12點未夠咁多人嘅。以為靚仔，你做咩瞓咗喺度啊？要幫拖出聲啊嘛！你大佬我以前單拖都爆機啦。原本淨係想食燒鵝嘅啫，話佢個牌老鏈咁大，鎮店之魚唔試翻2條好似好唔俾面咁喎。好少見到咁大條9套魚嘅喂。外邊好脆，裏邊係好嫩好滑啊！你睇下。哇！呢隻燒鵝正喎，呢個開頭以為唔食燒鵝，你好意思話自己嚟過廣州？原來佢呢個牌嘅意思就係唔食個燒鵝髀，你好意思話自己嚟過廣州？你睇下，一睇就知道好脆嘅呢啲皮，好脆呢啲皮，好鬼咁香，一咬落去咧，成口都係嗰啲鵝油香。佢呢個馬崗鵝咧，佢肉質咧係比較緊實啲嘅，係咪？同外邊咧平時食到好多嗰啲咧黑中鵝咧唔一樣，真係好堅。啲肉咧真係好有鵝味啊，同外面啲平輕鵝咧真係唔一樣。佢除咗肉質比較緊緻咧，佢肥瘦都均勻。呢個的確可以啊！呢個馬崗燒鵝，墊底有陳村粉，哇！呢啲陳村粉索晒啲燒鵝汁，你話好唔好食啊？呢間大排檔重點食就係2樣嘢嘅啫。當然啦，其中一樣嘢係啱啱個燒鵝，另外一個必食嘅就係呢個炒牛河啦。首先佢色水係非常之靚仔嘅，你睇下，佢係好夠味。然之後咧牛肉都多嘅，佢呢啲牛肉係有啲嚼感嘅。佢唔係出邊嗰啲淋謝謝揦過嗰啲，咁另外咧呢個炒起身係冇咩油嘅，你睇下佢係好夠鑊氣啊！一上嚟芝士啫雞翼，你哋係咪好少見啊？佢仲要俾到殼芝士你，勁多芝士喎！哇，胡爾拉斯誒！你試下呢隻瀑布芝士雞翼，我覺得啲芝士都唔單止瀑布，好似海嘯咁，好重芝士味，啲雞翼都好嫩。總體嚟講，呢間出品算係非常之唔錯，尤其值得推薦嘅有個馬崗燒鵝同埋呢個炒牛河。沙重鮮蝦粥23個8，隻隻爆高嘅胡椒蝦78一份，超多海膽嘅海膽炒飯28。今日去佛山食嘅呢間大排檔，我最大嘅感覺係佢價錢可以媲美路邊攤，最關鍵嘅係佢出品可以秒殺大部分嘅網紅大排檔。我帶你哋去睇下有幾緊要。哇！呢邊離遲少少都冇位喎，哇！2樓都冇位喎，需要有人買單啊嘛？好啊，好啊，好。
廿幾蚊食到沙蟲粥真唔真啊？ 23個8。呢個我見到好多人台面都有呢個嘅喎。胡椒蝦呢度係佢個招牌，海膽炒飯。你又食自己啊？竟然我都夠膽炒芒果腸粉啱唔啱？熱燒5000加喎！哇！啲燒烤燒豬頸肉3蚊串，仲平過街邊。好彩早嚟5分鐘咋，你睇下後邊開始等位啦。哇！你睇下啲料，20幾蚊。你記唔記得我同你喺江門食嗰間大排檔啊？又係20幾蚊煲粥。不過呢度犀利，呢度仲有沙桶俾你，你睇。係咯，20幾蚊食咗沙桶粥喎。沙桶依家出面賣幾多錢斤？幾十蚊吧。哇！佢啲腩粥好鮮味，沙桶好甜，同埋佢咧好多米。你中意食熱熱地嘅定還是多水嘅？多水咧，你要睇下咩啦。粥啫，唔好太多水。又真係隻都好大隻嘅喎。哇！你睇下啲膏，哇！爆膏啊係，哇好甘香。就呢個蝦頭可能都一杯豬啤咯。佢蝦肉好爽，新鮮蝦。如果係咁嘅味道，如果等間食埋幾隻隻都係爆膏嘅話，呢個70幾蚊真係抵到爛。第二隻，你話爆唔係爆？喎，爆到漏出嚟啊啲膏！呢個海膽炒飯咧20幾蚊，你睇下啲海膽真係好多。嗱，我求其不一羹嘅啫，佢就係咁樣樣啦。你喺出邊食海膽炒飯有幾多係望到海膽㗎？佢呢度咧夠鑊氣，炒得夠香，葱花夠香，海膽又夠多，仲有啲蝦粒喺度。呢個真係有啲驚喜喎，仲要20幾蚊咁大盤20幾蚊啫喎。嗱，我同你食過好多海膽炒飯啦，暫時最好食呢間炭燒生蠔食得多啦，串燒第一次食，啲蠔味好重啊！好似隻超級大蠔豉嘅感覺。加麥你講得冇錯，佢就係好似蠔豉嗰啲咁重好濃郁蠔味嘅蠔味，好重嘅蠔味。哇！呢個燒鰻魚都真係好頂啊！但係呢一食落去咧，好軟綿，然之後個皮咧，佢係比較厚嘅皮，油脂好豐富，即係老土啲講啦，又啱啱好有鰻魚味，蠔又好有蠔味，鰻魚又好有鰻魚味，我都唔識太多形容詞形容啦。佢啲燒烤係俾你有啲驚喜喎，我已經好耐未食過10幾蚊嘅青菜，仲要係秋葵，秋葵梗係冰鎮好食。深深啲變嘅芒果腸粉，裏邊係全部係芒果，個芒果切到咁厚，點切㗎？要用啲好大隻嘅芒果先得咯。好甜，佢係凍凍嚟。除我哋傳統嘅腸粉以外咧，我食過好好食嘅呢個腸粉就係呢個。你食一嚿你就知我講緊咩啊！佢個粉皮咧係爽爽地佢係㗎，好滑又薄，好食喎！呢個真係好食啊！好大份啊！嗱，呢間大排檔咧，必定係列入我再會翻嚟食嘅大排檔之一。佢環境咧，你睇落去好似好網紅咁啊，但係佢收費咧，比街邊嗰啲大排檔仲要平。加上咧，嗱食咗咁多樣嘢啦，出品冇一樣嘢係踩雷嘅。我寶貴嘅第一次送咗俾你，第一次食螺絲粉。你點呢個係全家福嚟嘅喎？有啲咩啊？有牛肉啦、叉燒啦、滷蛋啦，哇！仲有好多螺肉啊！虎皮豬腳我指定點嘅，哇！但係睇個顏色有少少重慶嘅 feel 喎。呢度有廣東辣、標準辣同柳州辣。咁我呢種肯定係廣東辣啦。梗唔係啦，嚟都嚟到啦，梗係直接上強到柳州辣啦。我估唔到依家食螺絲粉咁多樣嘢，好多花神喎。又有另外嘅螺絲、鴨腳，呢件炸彈，哇咁大件嘅喂！爭一飲落去啲湯我一齊食㗎。我真係飲落去食嘅。咁酥球湯試下先。要酥球湯。哇，其實佢個湯底又幾好飲嘅喎。梗係啦，牛大骨牛㗎。啊，佢聞起身酸酸縮縮，但係食落又唔好酸酸縮縮嘅味喎。唔知。佢幾香喎。哇，呢個好好食喎，佢好腍啊，好糯，真係同我食龍江豬腳嗰啲差唔多，只係味唔一樣啫。佢仲要好大嚿，成嚿俾晒你，你見唔見？一夾上去都爛㗎啦，已經口感正。佢呢個粉嘅口感又好 Q 彈下喎。聽我加呢個青椒做好正㗎。真係升咗好多喎，酸酸辣辣好上頭啊！好啊，穩陣啦。為咗保險起見咧，點咗個番茄酥肉，呢個咧完全唔辣嘅。佢呢個番茄湯底好濃郁啊！呢個炸彈咧索呢個番茄汁，一樣係好好食。呢個簡直冇得頂。個小食都非常多，紅糖糍粑、鍋巴土豆，有個凍嘅木薯糖水、邊炸豆花。我食完一個螺絲粉，飆咗幾句廣西話添。表哥，原來依家啲螺絲粉仲係24小時營業㗎喎。哇，飽晒！個服務員講仲可以免費續湯、免費續粉，同埋咧，你有冇人好似我咁好少食螺絲粉㗎？其實螺絲粉咧係唔臭喎，原來